通咗關之後，我第一次嚟深圳旅行，原來深圳嘅商場真係又大又靚又好玩，仲好有新鮮感。餐廳嘅服務一流，而且食物賣相超級精，而且仲好好味添啊！原來深圳都有過千年嘅歷史古蹟噶。中意打卡嘅你嚟到呢度，一定影相影到手軟啊！今集我就先介紹一下我喺深圳2日1夜嘅行程，仲會講下遊深圳嘅一啲攻略同注意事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睇到片尾啊！我哋朝頭早9點半由紅磡站出發，我哋而家咧搭緊九廣鐵路啊，去緊呢一個羅湖站。星期六好多人我哋就去深圳出發，大概10點3度就嚟到羅湖啦。真係好耐冇嚟過呢度啦，你幫我打個卡先啦。哇，真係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！由紅磡站搭到去羅湖，車費係43個3。羅湖橋可以話係我童年回憶。而家咧就要出示健康碼先可以通過啦。大家可以用 WeChat 申請健康碼，撳入去服務之後，碌到最底，再揀海關旅客指尖服務，跟住指示填寫好你嘅個人資料。如果你係用回鄉證，就揀港澳居民往來內地通行證。想順利通過，咁就等係所有症狀都係冇啦，就會彈出呢一個健康碼，再將個 QR code 擺落個 scanner 嗰度，咁就可以通過噶啦。過咗內地海關之後呢，就跟住地鐵呢個指示牌一路行。入到地鐵站，你可以選擇買車飛，或者好似我哋咁用 WeChat 或者支付寶嘅乘車碼入閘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由1號線羅湖站搭19個站去到深大站，大概早上11點3度啦，我哋就嚟到深大站。我哋從 A4 出口出。再向前行大約5分鐘左右，就會見到呢一個樂洲商場。我哋行入咗商場之後，再喺商場嘅東門穿返出嚟，就會嚟到我哋今晚住嘅酒店——深圳南山科技園希爾頓寬頻酒店。揀呢間酒店，除咗佢夠新，2022年先開幕之外呢，佢嘅交通非常方便，好近我哋要去嘅地方。雖然而家仲未夠12點，但係好好彩，我哋間房已經準備好啦。咁升降機係要拍房卡咧，先可以撳到我哋住嘅樓層。我哋今晚係住8樓822號房，幾好意頭。房間咧有啲智能嘅系統嘅，開窗簾。好的，現在為你拉開窗簾。哇！我哋今次住嘅呢係呢間高級雙人房，大概有33平方米。嗰個酒店呢，我下一集先介紹。而家呢，我哋去食嘢先。酒店我哋 check in 完擺低啲行李呢，就準備第一個行程，就係去而家深圳最潮嘅商場萬象天地啦。本身呢係可以行到過去嘅，但係真係太熱啦，所以我哋當然用最方法嘅方法，就係滴滴出行，超方便啊！如果唔用滴滴出行，由酒店行去萬象天地呢，大概15分鐘左右。或者大家可以坐深圳地鐵1號線去到高新園站 A 出口直出就係噶啦。哇，真係超方便啊！搭滴滴出行呢，幾蚊雞呢，2分鐘又嚟到呢個萬象天地。哇，呢度真係好靚好潮啊，好似去咗日本新宿一樣啊！第一件事呢，都係去食嘢先啦。呢度實在太大啦，仲有唔同嘅大樓。我哋而家先去6層高嘅主座揾食先。個商場好靚，不過我哋而家直接上咗6樓餐廳先。點解連個保安哥哥都咁高大靚仔嘅？但係俾佢發現咗我影佢添。我哋要嚟嘅呢，就係呢一間餐廳花廚生活方式店。呢間餐廳又喺大眾點評度揾到嘅，係咪非常之 IGable 呢？除咗餐廳，佢仲有香薰、餐具同擺設賣㗎。而且呢度仲有好多打卡位，不過真係好肚餓啦，快啲入去餐廳睇下有咩食先。打開杯 drink menu， 哇，真係杯杯都係打卡㗎喎。睇埋 main menu， 哇，樣樣都好靚啊，真係選擇困難症又發作啦。餐廳係用 WeChat 微信掃描 QR code 落單，哇，嘢食嚟啦，一次過上晒啱晒打卡影相啊！哇，超級打卡啦！飲杯先。好啦，
咧今日咧就點咗呢款咧，佢話賣相同味道係 No.1 嘅飲品，蜜桃烏龍慕斯，試下冇味先。又 OK 喎，估唔到，有啲乳酪咁嘅味道，同埋草味都好香喎。呢味麻辣蝸牛係佢哋嘅招牌菜，食之前要先滴幾滴醋先。嗰個咬口同埋都幾滑，個麻辣味好香啊，又唔會太辣，大概係淡仔5小辣左右啊，好惹味啊！呢個真係好食。另外，我哋仲點咗呢個特色海鮮 pizza， 佢哋好細心，仲附設埋手套。表面嘅芝士又真係好豐富啊，但可能攤凍咗已經冇拉絲啦。啲 pizza 都係用手食噶啦 ，pizza 都 OK 嘅，不過又唔係話好驚喜，就正正常常啦。呢個海鮮咧都幾豐富嘅，同埋有啲 rosemary 嘅香草味。另外，我哋仲點咗呢個金槍魚能量沙律，主角吞拿魚係可以揀熟度嘅5成、7成或者全熟。我哋揀咗7成，不過口感有啲蟹，亦都冇乜鮮味，呢個就有啲失望啦。沙律仲有牛油果、蘑菇、紅肉火龍果、鷹嘴豆、羅馬生菜，味道不過不失啦。溫泉蛋似乎熟咗少少，又再令我失望啦。埋單2個人346個半，唔算平，不過價錢可以接受啦。食完飯，我哋就喺商場行下街，打下卡。呢度有電影院、溜冰場，呢度都有幾多有趣嘅店鋪㗎。呢間 DJI 咁大嘅，仲可以俾人試玩航拍機添。呢間時裝店啊，有咖啡賣噶，而且仲要勁多人買添啊！就係因為呢隻熊仔啊！你睇幾錢？哇！1880蚊人民幣，即係大概2000蚊港紙到啦。唔怪得個個都買咖啡唔買衫啦。我知，Lululemon 香港都有啊嘛，但係呢間真係超好行、超大，有2層又闊落，啲款又齊，職員又 helpful， 試衫都試得爽啲啊！呢間麵包店係網紅店嚟㗎，啲包幾靚幾吸引。嚟到萬象天地咧，就一定要嚟到呢一度，同呢度嘅吉祥物象影相。坐喺大象下邊呢個好似 campsite 嘅地方飲咖啡都幾 chill 喎。呢間鋪頭咁多人排隊入去嘅，原來係一個香味體驗館嚟㗎。不過呢度啲產品啊都唔平㗎，不過可以試唔同嘅味都幾有趣嘅。呢度又有一個打卡位啦，行下就嚟到晚上嘅6點啦。我 book 咗呢一間喺網上爆紅嘅新湘菜館隱廚餐廳，以紅色嘅燈為主色，時尚摩登。簡約嘅設計，亦都不乏中國風嘅感覺。坐低之後，打開本 drink menu， 睇下飲咩茶先。我哋揀咗味道比較清一啲嘅菊花杞子茶。係咪好多啊？成本書咁厚啊，揭極都揭唔完。喺香港嘅餐廳啊，真係未見過咁厚嘅 menu 啊，成本雜誌咁。梗係啦，佢一版先介紹一個菜式，但係又真係幾靚幾吸睛嘅。點咗餐之後，職員送上呢啲餐前水果。我開初睇仲以為呢啲係鵪鶉蛋，原來係龍眼嚟嘅喎。啲龍眼好新鮮啊，又夠冰凍，鮮甜彈牙，好好味啊！呢度有一味菜係一定要點嘅，就係師傅切緊嘅呢一個御品桂花香酥烤鴨。我哋2個人就嗌咗半隻。佢除咗味道好味之外呢，仲有視覺嘅享受。職員仲好細心咁介紹點樣食呢個烤鴨。不過一份醬料要另外加多8蚊，雖然唔係貴，但係好老土咯。先拎一塊熱辣辣嘅麵皮，烤鴨點一啲砂糖同醬料，加埋山楂、青瓜條、京蔥，仲有呢個生菜鴨肉鬆，其實唔知使唔使加嘅，包好佢。服務太殷勤啦，嗰個職員咧竟然話真係幫我哋包，但我都係中意自己包嘅。好，試下先。
好好味，好香啊！嗰個鴨皮真係好香，煙燻味就唔係好重嘅，但係好香油啲味，但係咧又唔會太肥膩。但我覺得佢個感覺咧就係之前嘅燒佢有啲肥膩啊，係喎，好味啊！咁我哋試下個鮑魚飯先。咁因為我哋驚嗌得太多，因為聽聞啲嘢都幾大份，我哋淨係嗌咗一碗啫。佢個鮑魚咧好幾有咬，都幾好食，幾香。咁個飯咧好香嘅黑松露味，同埋咧好濃味，又用鮑魚汁煮，好濃味，都幾好食啊！真係。好啦，試埋佢個湯先，因為咧幾錢湯？係啦，因為咧點都好似咧每餐飯都有啲蔬菜嘅。咁佢話呢個湯淨係得枸杞，開頭都有啲猶豫咧，會唔會澀咧？試下先。我第一啲同澀之餘咧，個枸杞比我想象中滑。我第一次食到滑嘅枸杞。係啊，好滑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咁啊最後試埋佢個甜品奶凍，好滑，同埋都唔太甜。我覺得係嗰個味叫龍井奶凍咯。係啊，不過你話茶味唔係好濃㗎，味味咯，好 creamy 啊，食落去都幾好嘅，幾清新。係啊，呢度啲嘢我覺得真係幾好食。其實好多味咧，頭先咧都好想試啊，但係得我哋得兩個人咧，我哋胃口又細，跟住就成日叫咗呢4樣嘢。下次一定要多啲人上嚟試，特別有想試佢啲蟹粉嘅食物啊，例如蟹粉豆腐好想試，下次一定會再嚟㗎。食飽飲翻啖茶，再用佢哋附送嘅牙縫刷清潔下牙齒先。埋單兩個人500蚊左右，但係真係好好味啊！入夜之後，商場滿佈閃閃嘅燈光，幾浪漫。好，嚟到深圳，我哋食飽飯最好做啲乜嘢呢？攰攰地啊，隻腳行到。今日真係要去揼骨啦！我哋今次去嘅按摩店位於萬象天地 Uniqlo 出口嘅斜對面，大涌都市花園 B 座黃三牛樓上，就喺呢個鐵閘入撳10A，就喺呢度啦。Sleep Spa 呢度嘅價錢都明碼實價，如果做埋會員仲有折扣添。我哋咧喺呢個大眾點評嗰度咧揀咗呢一間 Sleep Spa，因為都幾高分，試下啦。不過咧有啲難揾嘅，原來咧喺一啲大廈嘅10樓嘅。上嚟嗰陣時咧，好似啲住宅咁樣咧。呢度地方唔係太大，大概有3至4間房。我哋冇預約，大概等咗20分鐘先有位。呢度環境都算整潔，我哋呢間房仲有獨立洗手間添。按完之後，我真係非常之滿意。師傅好用心咁按，好到位又夠力，而且仲唔收小費。按完仲有呢個娛樂小甜點。按完身消爽皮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哋又用滴滴出行咧 call 車咧翻酒店啦。今日好好玩，玩咗成日好攰啊！翻到嚟咧，見到有個生果盤，都幾細心啊！第2日，我哋大概8點半到嚟到酒店嘅呢間餐廳度食早餐。入住呢間酒店呢，係會包免費嘅自助早餐㗎。我覺得佢哋早餐嘅食物種類呢都算幾多幾豐富，味道都還可以，係甜品就差少少。食完個早餐，10點40分左右，我哋又 call 滴滴出行去下一個景點南頭古城。車程大概9分鐘左右。如果大家想坐地鐵，可以喺深圳地鐵1號線去到桃園站，再轉12號線去到南頭古城站，再步行13分鐘就到㗎啦。咪咧就嚟到呢一個古蹟，有1600年歷史嘅南頭古城。參觀下先之後。原來呢座古城已經有1700年歷史，而呢座南城門係喺明朝興建嘅。穿過咗呢條歷史隧道，就好似穿越時光一樣，嚟到民初時代。喺呢個古城入邊，你可以欣賞一下呢度嘅歷史古蹟。呢度仲有好多特色小店，呢度用中國4大發明活字印刷嘅字粒嚟整嘅精品，幾有趣。
呢位日本插畫家嘅插畫展又係一個打卡熱點啊！你仲可以 up 到啲相變成漫畫添。呢間售賣茶具同茶葉嘅店鋪，哇，充滿童話嘅色彩啊！最正係呢度仲有冰涼嘅茶俾你試飲㗎。而南頭古城亦都係一個美食雲集嘅地方。嚟到南頭古城呢度咧，真係好熱啊！因為啲冷氣真係唔係好夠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嚟到呢間三浮冰市度食咗個沙冰。我以為南頭古城咧好出名嘅沙冰店嚟嘅，啲沙冰個奶味好濃。呢個沙冰嘅質感咧好soft啊，入口即溶，好正。可以加埋佢啲珍珠。有啲紅豆喺底下。哇！原來食到個底咧，都仲有啲紅豆同埋涼粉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點埋佢個燉蛋，呢個燉蛋8蚊啫。試下有冇食嘅？我個燉蛋都好滑，我上邊咧有啲脆脆地嘅焦糖。食完刨冰，我哋就由古城嘅東門離開，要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就係深圳最出名打卡書店。好，陣間睇下最方便而家咧，我哋就係搭滴滴出行啦。如果大家搭地鐵，可以喺1號線嘅前海灣站或者寶安中心站轉9號線搭到去臨海站，再喺地鐵站嘅 B2 出口出，就會直達歡樂海灣噶啦。歡樂海灣係一個非常大嘅露天商場，充滿空間感，仲有小火車坐添。我哋要嚟嘅打卡景點就係堪稱中國最美書店中書閣。呢度嘅藏書量有45000本，不過可能今日係星期日嘅關係啦，真係超多人啊！我根本就冇辦法好專心咁去揾書同埋閱讀。而呢度嘅特色就係呢個螺旋形設計嘅書櫃貫穿成個書店。喺呢個角度睇，係一個時鐘標盤，又好似一個深不見底嘅漩渦，代表着時間同知識嘅永恆。咁辛苦嚟到，真係要瘋狂打卡啊！而呢度另一個打卡點就係呢個深圳最大嘅摩天輪。而商場 B1 嘅樓層呢，呢度有好多食肆嘅選擇。由於我哋想飲茶嘅關係，所以就揀咗呢一間點心盒，係食港式點心嘅。呢度嘅裝修簡潔整齊，佢標榜咧係米芝蓮1星大廚主理嘅。呢度同樣都係用微信 WeChat 掃描落單。而啲餸菜咧就用呢架車運送出嚟噶啦。首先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時菜三拼，味道不過不失啦。跟住咧就係佢哋嘅招牌菜妹妹酥皮叉燒包。嚟到呢度最後嘅一餐，竟然都食翻香港嘅港式點心，好類似添好運嗰啲咯，呢度。飲杯茶先啦。趁熱就食咗呢個妹妹酥皮叉燒包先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好食嘅，外皮鬆脆，內裏又軟熟，叉燒又有效口，加入咗草莓醬，餡料味道帶點酸甜味，同叉燒味都幾夾嘅。飲茶點都要嗌龍蝦餃嘅，呢個蝦餃賣相都唔錯啊，外皮晶瑩剔透，口感又煙韌，入邊嘅蝦肉同蝦膠咧都爽口彈牙，而且加咗啲大地魚粉同埋胡椒粉，食起嚟咧都幾鮮味。呢個香脆明蝦米腸呢，係我咁多碟點心入邊呢覺得最好食嘅，外皮又滑又煙韌，中間嘅脆皮好鬆脆，入邊嘅蝦肉又鮮甜彈牙，必嗌啊！而呢個綠茶李子鹹水角呢，就真係似乎違反咗商品說明條例啦。我啲李嘅定去咗邊呢？外皮咧都炸得香脆軟糯嘅，但係啲餡料真係好唔得咯，濕濕爛爛嘅感覺，口感同味道都麻麻地啊！最後埋單161蚊人民幣，正正常常嘅價錢啦。食完飯行完街打完卡，都係時候咧要翻香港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坐翻1號線地鐵咧去翻羅湖翻香港啦。打到
完成咗今次嘅旅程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去深圳旅遊嘅攻略同埋要注意嘅地方。首先呢，講下呢有啲乜嘢 Apps 呢一定要 download 嘅。喺深圳旅行呢，冇咗個手提電話係完全呢生活唔到嘅。咁呢，第一個一定打10粒星要 download 嘅呢，就係呢個微信，即係 WeChat 啦。仲要開通埋佢哋嘅 WeChat Pay， 成個旅程其實我哋咧完全係冇帶過人民幣嘅，全程99% 咧都係用緊微信嘅。咁佢嘅重要性第一咧，就係而家入境中國咧都仲係咧需要健康申報嘅。咁其中一個方法咧就可以利用 WeChat 咧嚟健康申報，即係大家俗稱嘅黑碼。咁第二咧，咁 WeChat 同埋支付寶咧都可以用2程碼咧搭呢個交通工具嘅。咁第三咧，原來我哋發現好多餐廳咧，而家都係自動落單噶啦。而自動落單嘅方法咧，你唔可以開住個手機鏡頭咧，咁樣咧進入佢嘅網頁，而係一定咧要用咧，咁大部分都係用 WeChat 嘅嗰個 scan 咧嚟落單嘅。咁而咧大部分咧支付工具咧，佢咧都係會收 WeChat 嘅微信嘅。咁而且咧 WeChat Pay 咧仲可以幫你連結滴滴出行咧。咁咧就 call 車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而第二個咧一定要 download 嘅 apps 咧就係高德地圖啦。咁你知旅行咧其實人生路不熟咧，就一定要靠個地圖咧去幫我揾我想去嘅地方噶嘛。去國內旅行咧唔好諗住咧可以開個 Google Map 咧就揾到你想去嘅地方，原來係揾唔到嘅。咁咧高德地圖其實同 Google Map 一樣咧，只要你輸入咗你想去嘅地方咧，佢就會教你點樣去啦，用啲咩嘅交通工具啊，或者行路行幾多分鐘啊，需要嘅時間，咁都非常之方便，同埋佢嗰個定位都幾準確嘅。而第三個我覺得必定要 download 嘅 apps 咧，就係大眾點評啊。其實大眾點評就好似香港嘅 OpenRice 咁，入邊有好多食肆餐廳嘅介紹啦、評級啦。咁但係佢嘅好處咧，除咗係有餐廳之外咧，佢有啲商場啊、SPA 啊、親子樂園等等嘅資訊咧，都可以喺大眾點評嗰度睇到。咁咧喺呢個 plan 行程嘅時候咧，佢就真係非常之有用啦。咁另一個 apps 咧，我都推介就係小紅書，就好似我哋平時用開嘅 IG、Instagram 咁樣啦。咁佢就有好多人會分享一下佢哋一啲玩樂嘅經驗啦，打卡影相嘅景點啦。咁又係好好咁樣幫到我咧去 plan 呢個行程嘅。咁講完有啲咩 apps 咧？要 download 之後呢，咁就另外一啲注意嘅事項啦。咁樣呢，頭先講過啦，而家入境國內呢，仲係要健康申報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呢，記住出發前24小時之內申報就得噶啦。太早呢，佢會過期嘅，因為咁另外呢，有一樣嘢呢，都幾需要注意嘅呢，就係喺深圳旅遊嘅時候呢，啲行人路上邊呢，原來可以俾電單車同埋呢單車去行駛嘅。咁所以千祈呢，就唔好喺條行人路度一路行一路睇手機，真係好危險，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嘅。咁另外一樣嘢都要注意呢，就係特別而家炎夏啦，咁國內嘅商場啊，同埋食肆啊，或者街上邊嘅一啲商店呢，冷氣其實都唔係太夠嘅。大家呢，最好都帶定一把手提嘅電風扇啊，幫手。所以呢，相對多啲人嘅汗味都幾犀利。完成咗今次嘅旅程，今次呢，俾我嘅感覺真係幾好，即係都覺得非常之有新鮮感，所以已經準備呢，計劃下一次呢，再翻國內嘅旅行噶啦。不過呢，可以預告一下，下一個旅行呢，我會去西班牙嘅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！最後呢，當然啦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記住讚好、留言同訂閱，記住撳埋個啷啷，唔好 miss 咗任何一條片啊！